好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，點啊？辛唔辛苦啊 Hello，我係 Ellie，你唔俾我 Hello 嘅？ ？Hello 啊，繼續。冇啊，好攰啊，我就嚟死啦！點解今日咁熱嘅？明明琴日仲着住羽絨㗎，我個袋都仲有件羽絨啊，我就嚟熱死啦依家。琴日10幾度，而家起碼26、7度啊！但係而家都啱啱我哋開始嚟，行咗5分鐘都冇。我就嚟死啦，我唔得啦！我哋仲要行幾耐啊？好快到㗎，好快到，永遠都話好快到嗰啲就快到啦嚇。好啦，嗱咁我哋今日咧就試咩咧？就試下咧 Nikon 又知咧最新有一支zoom 鏡啊，就係28-75-2.8啊。咁我哋咧就試下佢咧嘅效果係點啦。所以啊，專登咧諗住咧，其實原本諗住涼涼地行下山舒服影下相嘅，不過估唔到咁熱。而家係暖暖地，唔舒服行下山。咁冇計㗎啦，上咗山就都洗濕咗個頭。係啊。啊好啦，高嗰邊。你高啦，我唔高啦，今次。好啊。我唔高啦。好啦，終於都上到山頂啦，頂唔頂得順啊？頂唔順，好攰，喘都氣埋。估唔到咁熱。原本嘅時候又諗住咧，即係涼涼地10零20度咧，咁我攞支新鏡頭咧，輕便嘅鏡頭，大光圈咁啊，影下風景啊，影下你咁樣噶嘛。點知啊，突然間咁熱，估唔到啊！搞唔掂，差啲熱死。好啦，唔緊要嚟，我哋首先咧介紹下支鏡頭先。Nikon 咧呢支最新嘅鏡頭啦，就係咧佢焦段係去到28啦，至到75啦，光圈咧就係2.8光圈啦，去到最大咧係22光圈嘅喎。鏡身嘅設計咧，佢係採用一個咧塑膠而唔係金屬嘅設計啦。咁但係咧支鏡頭都有呢個防塵防水滴嘅喎。而重量方面咧，佢係565克嘅，咁啊都非常之輕嘅。而 filter size 咧係用67mm，咁啊好多呢啲 zoom 鏡咧都係呢個嘅 size 㗎啦。而鏡頭咧係採用呢個 STM 嘅摩打啦，咁啊非常之靜啦。咁但係咧鏡頭就係採用呢個咧外變焦而內對焦嘅設計嘅。咁鏡頭上邊有個 control ring 啦。咁例如好似我平時用慣咧鏡頭係有呢個光圈環噶嘛，你就可以將呢個咧 control ring 咧 set 做咧光圈啦。咁你咧就唔需要咧去下咧喺機身度去睇啊，或者去校，直接喺鏡度去做。咁啊，我覺得自己會直觀啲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下呢個 AFC 眼球追焦嘅效果會係點咯。咁啊，首先我哋試下28mm 嗰個焦段先。好啦，而家就28mm 焦段啦嚇 ，Ellie 可以行前睇下，可以喐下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呢支鏡嘅追焦效果咧都係唔錯嘅。轉個身，係啦，試下褪後，係啦，行遠咗咧，其實咧佢都爭少少啦，太遠啦呢度，係啦，行翻前少少睇下。再行前啲，係啦，去到大概呢個位咧就追得翻啦。好啦，再落嚟咧，我哋就試下75焦段啦。咁啊 ，Ellie 又係啦，轉下身，左右喐下睇下，係啦，一樣咧，追焦效果唔錯啦。我哋試下褪後啊，係啦，一路褪後，哇，轉個圈睇下，好啦，快向前，又嚟，好攰啊！唔得 OK， 效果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再落嚟我就試下咧75焦段嘅單點對焦啦。咁啊對 Ellie 啦，再對翻遠嘅地方，對焦速度咧都係相當唔錯。好啦，再嚟咧我哋就試下呢個咧 AFC 啦單點對焦啦。咁我哋咧就試下28mm嘅焦段先。咁我哋影下 Ellie， 再遠嘅地方，再影翻 Ellie， 係啦。咁啊速度咧都係幾快嘅。同埋咧都幾準。咁而家咧我哋試下啦，例如由28咧去到75咧個焦段變化會係點咯？咁首先我試一試28mm個焦段先。好啦，咁之後咧我就去到咧35mm左右嘅焦段啦。再嚟咧50mm嘅焦段，最後咧就75mm嘅焦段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咧個焦段嘅變化咧，可以影到幾遠啊，或者幾歪啦。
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呢個連拍效果咧，睇下佢個對焦咧準唔準咯喎。咁我而家咧教 AFC 啦嘅人眼追焦嘅。好啦 ，Ellie 可以行過嚟啊。係啦，效果咧就係大家可以睇下相啦。咁而家咧我就試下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啦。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去到0.19米，佢嘅放大比率咧係0.34倍嘅喎。咁我哋試一試影下塊葉拋可以幾近到。大概呢個範圍度咧，就係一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。咁其實咧都係唔錯喎。隻蟻喺度喎，佢唔走喎，竟然影到喎。佢仲要爬咗上塊，哇，好清啊！仲要爬咗上塊葉度啊，好犀利啊！之前喺嗰度凍到傻啊！我記得我懷念嗰種凍啊！仲係最凍嗰幾日，哇！嗰次啊，呢度可以講下喎。喂，我問你，你記唔記得嗰度啊？邊度嚟㗎？將軍澳咧，嗰次我哋咪凍到傻嘅，最凍嗰幾日嚟嘅，我記得，唔知係年尾嘅。我哋嗰時咧都係 Silicon 又係 Z72，可能都係呢部添，即係就51.2。今次咧就曬到死，就試呢個21.7。你暗暗地唔中意我個釘魷魚帽，但係你冇講咯嗰陣。係啊，而家講。Good。咁啊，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咧，例如我對住呢啲逆光環境咧嘅太陽光咧，究竟出嚟個效果咧會係點咯喎？咁今日咧就試用咗呢支鏡頭啦。咁其實我會覺得咧，應該好多 fans 應該都會好似我咁咧，都等咗好耐。因為24-72.8嗰支嘅鏡頭咧，雖然係唔錯啊，冇即係質素啊各方面都唔錯，但係價錢咧始終咧都係比佢咧係會貴差唔多1倍價錢。咁但係咧都只係多4mm喎。如果你喺價錢嚟講嘅話咧，我會揀佢少咗4mm嘅焦段咧，反而用嗰個錢咧嚟買一支再 wide 啲嘅鏡頭。咁嚟去彌補嗰個唔夠闊嘅焦段啦，換取一個咧可以咧，其實佢嘅鏡身咧真係輕好多啦，細支好多啦。咁而佢嘅對焦速度咧亦都係唔差啦。咁所以基本上咧係你話一路嚟，好似我哋今日去行山啊、影相咧，咁其實係唔大負擔咯。如果你真係要多個再大光圈嘅，帶支細細地嘅51.8，咁其實都係好輕，係完全冇負擔，就唔似好似24-70咧太大支。24-70咧，我覺得係一啲追求好極致啊，真係要一支搞掂晒嘅先會去買咯。咁例如我好中意呢支鏡頭，就會有佢嗰個control wing 啦，可以 set 做光圈啦。咁外形都靚仔啦。咁啊襯翻嚟，好似我 Z72，其實嗰個比例咧都非常之 balance。咁頭先我試佢 AFC 嘅 AFS 嘅對焦咧，速度都唔錯。咁所以呢支鏡，我覺得係應該好多 fans 都期待咗好耐嘅一支嘅鏡頭啦。出得呢支28-75啦，頭先都講啦，爭少少啊嘛，爭4mm啊嘛。咁如果佢能夠咧可以出埋17-28-2.8，再出埋呢個70-100-02.8咧，3支咧咁啊齊晒，再加多支大光圈，哇，無敵啊！咁啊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啊，仲有啊，佢亦都有防塵防水滴啦嚇。咁唯一你話真係要彈嘅，可能佢個變焦咯，佢係一個外變焦咯。咁係驚個鏡筒突咗出嚟嘅啫，或者驚入塵嘅啫。因為基本上咧都唔太大問題嘅。咁啊，今日咧最主要都係做一啲即係實際應用嘅評測，比較簡單啦，即係睇下佢影相質素係點啦，效果係點樣用啊。咁如果你想睇一啲咧好詳細嘅評測咧，我覺得你可以睇咧 Fujifilm，佢嗰個咧28-75嘅評測咧係非常之詳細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今次交俾你啦。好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仲有撳嗰個鐘仔，有冇啊？有，係啊，第一時間就會收到影片通知。好嘢！咁啊，記得要，如果想了解 Ellie 多啲，就留意佢嘅 IG 啦。同埋快啲 follow 我個 Andy 嘅 IG。求 follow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